咁我哋上到嚟，咁啊嚟到示範單位啦，咁我哋就睇到哇幾靚喎，呢個位同埋個景觀都好好啦。咁啱啱就話講過啦，頭先有個客人見到，其實都即刻想留單位啦，已經留咗單位啦。咁好想問，其實啲客人都問點解我要揀呢一度？即係我呢一度佢有啲咩嘢嘅好處啦，令到我一定要揀呢一個位。咁同埋都知道啊，啲客話其實都想租，因為我有朋友喺度住，其實個租金都唔係低嘅，其實都好高嘅喎。咁想問下啊，即傾下啦，點解可以去到咁高嗰個租金咧？係啊，多謝 Samson 先。其實咧，我哋呢度咧，基本上就如果嚟曼城嚟過 City Centre 嘅朋友咧，都應該會未必知道我哋嘅名，都一定認識我哋呢個項目嘅。我哋呢度基本上，我諗頭先我哋喺下邊行過啦。咁最主要都係3大元素嘅。第一個元素就真係我哋呢度係一個真真正正嘅大學區，因為我哋真係步行5至10分鐘就可以去到2間呢度嘅重點大學啦，一個曼城大學啦，一個 MMU 啦咁樣咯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真嘅大學區嚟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真係我哋自己呢個位置裏邊已經有3個office tower 啦 ，number 1、number 2、number 3 office tower 啦咁樣。咁所以裏邊都係有啲 MNC 喺度嘅，譬如大家嘅電力公司啦 ，Octopus 都已經喺度啦。我哋着開嘅運動服裝 Puma 英國嘅總部舊年又搬咗嚟呢度全層嘅 ，OK。咁所以呢度如果你講緊嘅位置嚟講咧，就已經係一個真係一個真真正正嘅大學區，亦都係一個真真正正一個黃金商圈。仲有買樓要睇將來，咁我哋後邊就真係有個regeneration 啦。上次阿 Samson 同客人都分享過，咁嗰個叫 sister regeneration。咁嘅定位咧就係將成個片區咧就打造一個係有商業啦，有科研啦，主打係 AI、biotech、生物科技嘅一個商務區嚟嘅。咁就將成個區嘅價值咧就係提升咗出嚟㗎啦。咁帶動咗我哋呢個區啦，咁同埋喺呢個regeneration 後邊就 Piccadilly，咁其實就將我哋呢個區嘅價值帶上嚟，直至係將我哋係連埋 Piccadilly 連埋係成個英國成個區咁樣樣咯。咁所以呢度嚟講已經有一個係一個現樓啦，係一個真現樓，亦都係我哋而家係一個租約，係一個真租金，同埋嚟緊亦都有個 regeneration 有個大嘅帶動性咯，係啦。咁就第二樣嘢啦，講緊租務啦，你講得真係啱啦 ，Samson 你哋都係租務專家，你知道我哋呢度租金唔係平啦，咁其實我哋行一個 premium 嘅路線啦，咁你如果上次睇過啦，我哋有35樓嘅 Sky Lounge 啦，咁嚟到曼城你哋啲客朋友仔咧就唔使再俾錢去行啲咩 Sky Lounge，就直接邀請佢嚟我哋 Sky Lounge 啦。而家係我哋曼城最高呢個區最高嘅 Sky Lounge，睇晒成個曼城全景㗎啦。咁另外如果譬如話喺度嘅話，年青人啦，平時朝頭早起身要做 gym 嘅而家 work from home 我哋有 co-working space 啦。咁另外如果譬如平時我哋都有我哋嘅 facility floor 喺15樓有個天台花園。平時如果你招呼朋友唔想喺屋企傾嘢嘅，亦都可以喺嗰度同佢傾嘢，免費嘅茶同埋咖啡啦。咁仲有啦，如果你話我真係開會嘅，唔想有其他人嘅咧，我哋都有自己嘅 meeting room 你可以 book 嘅咁樣咯。咁所以成個配套都好齊全嘅咁樣啦。咁所以都係支持呢度啲客人嘅租金嘅。啲客人其實都知嘅，我哋嘅租金唔係呢個城市最平，但係都未係最貴。咁但係佢哋都會揀呢度，就最主要佢係 buy in 嗰個 location 啦，同埋我哋呢度啲配套咯，咁樣咯，係啦。security 都好好啦。係啊。咁即係其實好適合而家現代嘅 young professional 去住啦，同埋啲學生啊，啲 Gen Z 嗰啲，你都知道佢哋係好自由啦。係。咁除咗呢樣嘢之外，其實我知道好似你哋公司都會都會定期搞唔同嘅活動啊嗰啲，咁你可唔可以講下？唔單止係呢啲配套啦，就好多時住呢度嘅朋友仔，佢哋可能都係即係expert 啦，或者喺呢度讀書啦。咁簡單講，佢呢度都係需要一啲 social life 啊，識下朋友咁嘅。咁其實我哋呢度咧 on and off 咧，其實我哋會舉辦一啲即係活動嘅，譬如我哋會搞下啲瑜伽班啊、Pilates 啊，跟住過年嘅時候我哋寫下揮春啊、烹飪班啊咁樣樣。咁係全部都係免費嘅，咁讓我哋呢度啲住客啦，佢可以啱嘅話可以報名，咁可以讓佢認識下即係啲朋友啊，同埋都係即係生活嘅一部分咁樣樣咯。咁所以呢啲都係客人好中意我哋呢啲嘅細緻嘅位，好貼心位咯，係啦。都好好，因為都比好多嘅普通 apartment 咁多咗好多唔同嘅 function，或者可能多咗活動。咁呢度啦講緊，咁都係我哋可能會有時會講放租啦。咁個
實質例子啦。咁之前賣咗隔離A 棟啦咁樣，其實個例子咁人哋多數都係講緊 estimate 估計，咁但係我哋呢個物業就係已經完成，同埋已經本身已經租晒出去。咁其實個 yield 係幾多度咧？或者？係啊，啱啊 Samson 多謝你提我。其實咧，我哋呢度咧，基本上有個租金咧，我會用真租金嚟講。我哋而家係真係用香港嘅 terms，我哋係連埋租約買嘅。所以而家你買每一個單位咧，即係揀咗單位之後咧，同 Samson 揀咗單位之後咧，其實咧可以問翻佢每一個單位嘅租金嘅租期，我哋係 open 可以俾客人知道嘅。咁所以我哋呢個係一個真租金，就唔係話啊，即係我到時起咗之後我再 project 個租金，唔係呢種嘅。咁就 in general，我哋而家嘅租金咧都係average 咧係7.5啦，咁有啲個別單位可以去到8嘅咁樣樣啦。咁就同埋我哋呢個係最重中之重，我哋呢個係現樓嚟㗎啦，咁啊冇擔心時間啊各方面㗎啦。咁啊真現樓真租金啦。咁仲有就係我可以 share 一個例子啦，因為我諗即係實際嘅例子係最即係可以説明一切嘅。我哋低層有個一房嘅啫。咁咧，其實個租客咧，佢係4月中到期啦。咁啊，之前1個月同我哋通知我哋咧，咁我哋10日之後咧就已經租咗出去㗎啦。咁所以呢個單位咧，原本都已經租緊一個好高嘅租金啦。咁一個一房單位其實租緊之前嘅租金已經租緊1750。咁啊，係啊，續租嘅租金咧已經係挨住1800嘅。咁所以我諗成個 case 可以講到就係我哋即係嗰個出租率好高啦，即係可以好短時間可以出租到啦，同埋個租金我哋 keep 住一路咁樣升嘅，個腰一路咁樣升咯，係啦。因為知道個租即係個出租率其實成95%差唔多，98.5%。98.5添，咁啊，其實係好高好高。係啊，即係可能有幾間其實可能就預備未租啦，咁但係其實算係好犀利，係啊！上次咧你嚟參觀嘅時候咧，咪有啲個別單位可以即係帶你睇嘅。今次你嚟都帶唔到㗎啦，因為已經交房俾人㗎啦。係啦。咁其實真係好犀利喎！咁其實如果我哋嚟緊啦，咁我哋知道啦，好似其實係今個月即係今年咧，如果能夠早啲揀單位嘅話，其實係可以我哋會俾到優惠㗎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哋個成交期係可以同我哋傾嘅，咁我哋係有一部分係可以今年成交嘅，係啦。咁好啊，唔該晒 Wendy。咁好係嚟緊咧，如果大家有咩興趣啊，有咩需要咧，可以直接揾下我哋 Sakura Global。咁啊，我係 Samson，咁啊，我係住喺呢個嘅曼城嘅。咁啊，有需要可以直接揾我。咁我哋例如你揾啲唔同嘅物業啊，或者可能想揾翻Select Property 呢一個物業嘅話，其實都可以直接揾翻我，帶你去睇樓啊，再約埋 Wendy 一齊去傾下都得嘅。好啊，歡迎，多謝 Samson。唔該晒 Wendy，唔該晒。多謝 Samson。